佢3歲半嘅時候，連一個爸爸早晨或者我好肚餓想食飯都講唔到。照顧咗1年之後啦，佢就已經可以上台做朗誦啦。我又唔係要佢做律師，我咪要佢做啲乜嘢？佢只要開心，又或者能夠喺啲社會度生存到，咁我都冇問題㗎啦。喺我教育我仔呢個過程入邊，我係即係冇一樣嘢逼佢啦，係令到佢產生咗興趣，佢想學咁先學。到佢冇興趣就唔好學。一件事，正如我頭先所講，你有好多 angle 去睇一個人嘅成長，你都好多 point 去講。你可以講佢一啲不足嘅地方，梗係好多咯。但係你亦都可以講佢有成就嘅地方。佢識寫個人字，哇！你睇佢撇幾靚，你亦都可以講呢個 point。咁點解你要話佢唔識嗰啲字，唔識嗰啲嘢？咁但係如果你每一日或者每一個 moment，你都係講佢嘅好處或者有成就嘅點，咁佢咪好開心咯？佢咪有興趣更加好咯。